大家好啊，又我經紀你啊，近日刷爆朋友圈嘅5888一平方，仲要大裝修，仲要響西區嘅樓盤喎。今日我同大家嚟睇睇，係咪真係咁平？話咁快，我哋嚟到項目啦。嗱，嚟到項目可以睇一睇，係有銷售中心嘅，但係呢個項目咧就唔響西區嘅，就響小欖嘅。咁希望大家同行咧就唔好誤導觀眾啊！入到嚟屋苑入邊，同大家睇一睇。嗱，呢個屋苑咧，其實已經係收咗樓啦。咁今次賣嘅貨咧，大概就20零套啊，係之前老闆咧自己嘅私家貨嚟嘅。就可以睇到小區入住率其實可以嘅。雖然屋苑咧就唔係人車分流啊，但係環境咧尚算乾淨嘅。起碼比較整潔啦，可以睇得到綠化咧就比較少啲。嗱，我哋就上到示範單位，示範單位就110平方嘅，咁大概咧就1200尺，外邊咧都幾開闊嘅。而家就2樓嚟嘅。車咧就可以停下邊，佢亦都有地下車庫嘅。南北對流嘅格局啊，相當之通風。雖然係2樓，嗱睇到採光 OK 嘅。呢邊咧有個大客廳，客廳出邊咧仲有個陽台嘅。嗱，睇一睇裝修嘅細節。而家呢個價錢咧，居然仲係包埋裝修嘅。咁價錢咧仲要比附近嘅二手樓要平嘅。呢個就主人房嚟嘅。由於家私都未整好嘅，大家就將就睇一睇，因為剩嘅貨亦都唔多啊，得返20零套。嗱，呢個房咧就可以做個兒童房。呢一邊咧有個公衛，呢個房間咧就做咗榻米嘅設計。1200尺嘅話，總價圍到落嚟咧就60零萬一套啊！如果按揭嘅話就9萬蚊左右，月供嘅話就夠晒平啦，同租房差唔多。我哋上到嚟另一套單位，116平方嘅，1256尺左右嘅。睇下呢個景觀靚唔靚？而家就13樓，可以講得上係冇咩遮擋咯。咁就一個好靚嘅田園風光啊！呢伙單位係4房嘅戶型嚟嘅，我睇下先。廳咧其實都夠大嘅，亦都幾光猛，因為呢個單位咧就冇開燈。呢邊廚房，廚房入到嚟咧可以睇到冰箱位置比較大嘅。呢一邊咧仲有個生活陽台，包括櫥櫃啊，嗰啲都全部包晒喺度嘅，不過就未裝嘅啫。我哋睇下房間，呢邊咧就係公衛，呢一邊咧就係可以做一個客房。望返屋苑，樓佢嘅話還 OK 嘅。佢4間房咧採光都係比較靚，而且比較方正。呢間房稍為細少少，適合做個兒童房。但呢間房嘅 view 咧就比較靚嘅。望出去嘅話，有成10幾20公里嘅視野，冇遮擋嘅。
呢一個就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望翻我哋嘅中山城區呢一邊嘅，嗱望到山啊、高樓啊，空間其實夠大嘅。嗱呢一邊就套廁。呢一伙單位就4間房，咁大概1300尺咧，就適合有4、5個人嚟居住嘅。最後我哋總結下呢個屋苑啦，呢個屋苑缺點就比較明顯嘅，就人車唔分流，小區就比較細，冇泳池嘅，咁配套咧稍為就差啲，但係咧呢個價錢咧就比二手樓仲要平，相對嚟講咧就有競爭力嘅。咁佢適合啲咩人住咧？佢適合一啲追求性價比嘅朋友，